Hello，大家好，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河馬咧以前咧成日都有個夢想啦，或者係佢嘅生日願望啦，做一個世界級嘅網紅。估唔到今年呢，可以話做網紅做得越來越紅。早前仲要因為佢咧蓋過一啲盛大嘅國際級盛事，就係簽呢個調解員嘅公約。如果好似佢咁樣紅法咧，究竟係好啊定係唔好呢？呢件事咧令我突然間諗起 Michael Jackson 好耐之前曾經咁講過，喺未紅嘅時候咧，梗係好想有狗仔隊啊或者記者咧去拍攝佢，但係當佢紅咗之後咧，亦都啦係由佢自己講出，求嗰啲狗仔隊啦或者記者咧去放過去喎。所以好多時咧做嘢出嚟都係兩睇啦，有好啦，梗係有唔好噶啦。有時過咗火，咪會物極必反咯。所以我自己就會比較鍾意揀適可而止嘅。對於今日可伯咧冇上庭，有好多人都有唔同嘅猜測啦。有啲甚至話佢已經係過咗身添。雖然外界傳咗好多個唔同嘅版本，但我最想睇到嗰個版本都係可伯爆咗一啲幕後驚為人天嘅小秘密啦。然後喺呢一段時間，河馬又忍唔住爆出嚟咯。睇佢哋兩個咧，其實都唔知點講，一個以為係真愛啦，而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心為咗錢嘅。到最後啦，發覺錢又冇得攞，錢又唔係佢袋嘅話咧，咁加上呢幾日咧攝高原嘅枕頭，諗過度過咧為求自保，都係爆埋其他嘅人出嚟咧，減輕自己嘅罪名，或者有咩事都有人陪，可以攬炒埋一堆啊嘛。加上近日謠言滿天飛，一陣間阿可伯好話唔好聽，捱唔住瓜柴，佢咪大鑊咯。如果咁樣唔係謀殺，都算係誤殺個可能。你知啦，一個人急起上嚟就會係咁狂搲啊、找啊一啲救命繩噶啦嘛。咁如果事態嘅發展係咁嘅話，你估又會相繼再爆出一啲咩人，或者一啲並未提及過幕後人員出現呢？講真嗰句啦，你隻河馬真係幾犀利啊！或者應該話咧，佢幕後嘅人員仲犀利啦，可以搞到成個網絡生態咧，就喺呢個短短一年嘅時間內，就可以有咁重大嘅轉變。如果你話背後冇人幫啦，而有咁大嘅轉變，在我自己立場嚟講，係覺得河馬自己一個人啦，係根本做唔到嘅。咁所以咧，今次發生呢一件事嘅時候，雖然現場咧只係得一位證人，咁而家開始明白到我點解由一開始到而家都咁確信佢背後裏面係有一個團隊幫手。咁我估計啦，邵志峰嗰邊直播嘅時候，每次如果係通天問卦，相信咧都好多唔同嘅人會即刻走咗入去聽。點解啊？哇，梗係啦！而家全部人都唔知裏面個案情去到咩嘅進度，好可能咧佢嘅通天問卦講就話未必準啫。對我哋嚟講，當然係食下花生啦。但係有啲人特登要入去聽，咁好可能係因為另外一個原因。究竟有冇邊一個咧係有機會被拉落水？又或者究竟河馬會唔會突然之間變咗呢個污點證人呢？而喺河馬今年嘅生日呢，又會唔會達成佢之前嘅願望，而因為呢件事賺到好多錢呢？咁如果真係有揞口費或者安家費，咁會唔會又多一條罪㗎？但係其實講真嗰句啊，就算真係有人俾呢個安家費或者揞口費佢啊，你又點得知阿可伯嗰邊又講過啲乜嘢做證供呢？而家現階段嚟講咧，都尚算太早啊。究竟佢哋會選擇行邊條 way，
邊一個方向，或者有啲乜嘢變數呢，仲係尚未算明朗嘅。咁大家都係估估下當中，就算好似出邊啲風向咁講，突然間阿伯香咗嘅話，份口供啦未落晒或者未落完噶嘛，咁又算唔算數呢？哇，真係要問一啲專業人士嘅意見先答到啊！假使佢噏咗啲人名出嚟，又係唔止河馬一個嘅話，咁政府部門都會去追查噶嘛。傳聞收就收咗佢手機啫，咁佢成日揸住嗰個新買嘅羅庚啊，即係電腦啊，或者係其他手提電話，又會唔會被發現一啲有關係嘅資料呢？咁我相信啊，如果咁樣嘅情況有一大段時間都未可以正式審訊，而至於可伯到時會唔會撤銷呢個控罪，而調轉做一個受害者嘅角色證人咁出現，就好難講啦。因為佢話咁快，而家就開始食翻嘢啦噃，所以咪就話河馬嘅故事而家先算係正式嘅開始。至於呢事件發生之後啦，河馬仲有冇同佢背後嘅團隊去接觸啦、聯絡啦？呢個漫長嘅日子啊，即係要等嘅時候啊，其實對某一啲人嚟講啊，係一種煎熬啦，又或者另一種折磨嘅方式嚟。咁雖然呢，而家唔係古代冇嚴刑逼供呢一樣嘢，但係咁樣嘅煎熬呢，都其實辛苦噶嘛，喺心理上另一種嘅折磨。呢啲算唔算係風水輪流轉啊？之前佢用一啲類似咁嘅手法去精神折磨人，而家個角色倒轉頭要自己受翻喎。嗱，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啦？某啲人呢都幾毒下噶，又話收尾嗰幾年啊，又話風水輪流轉啊，又話人哋時辰未到啊，有報應啊，成日都出爾反爾，又好中意問人哋阿媽嗰啲呢，究竟會唔會好似佢口中咁講，嗰個油炸鬼翻炸翻炸再翻炸呢？唔怪得知呢班小丑兵團啊，有好多個都有精神分裂啊，或者多重性格嘅問題啊，可能因為成日都要一人演幾個角色啦，演得多嘅時候入咗迷，出唔返嚟，就好可能會有患上呢啲咁嘅精神問題噶嘛。雖然啊，佢哋而家仲係不斷每日都有開咪啦，做節目啦，咁就唔知其實佢個內心深處或者夜晚瞓唔瞓得着啊？未有呢件事。好多都聽到佢哋有食藥嘅習慣先可以瞓覺入睡啊！咁而家再發生多一件要估下又唔清唔楚，究竟有冇自己份嘅事？你話要食幾多粒藥先夠啊？即係做埋揾埋嘅錢都唔知夠唔夠買呢啲咁嘅驚風散啊！好啦。今次呢，我哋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希望佢今年嘅生日啊，即係河馬，會唔會係佢一生之中最難忘嘅生日呢？ Thank you for watching。如果鍾意聽呢條 channel，記得畀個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留意意性嘅 comment。咁今次呢，就分享呢度為止，下次呢，就再分享個其他唔同嘅嘢。又係夠時間同大家講一聲，拜拜。